郎個後日就要出發去德國啦。太郎，水色之旋律。點都好啦，喺知道呢個米迦勒嘅真正身份之前，我哋都係繼續留翻人類世界會比較好啲。喺呢段期間，娜娜你就住喺呢度同我哋一齊翻學咯。都好嘅，必於咁話啦。我真係唔想咁就同太郎分開。好啦，我一定要講俾太郎知，我對佢嘅心意。可以隨意變出新嘅手下，真係好開心啊！嗬，思思姐姐。係啊，全靠米迦勒大人賜俾我哋嘅新力量啫。嚟啦，我哋開始啦，美美妹妹。OK。好啦，加利奧斯，我哋而家就切要你一個水妖嘅外貌。點啊，加利奧斯，係咪覺得全身都充滿力量呢？我係長印與加利奧斯，我好榮幸受到 Bad Beauty Sisters 帶人你哋嘅呼喚，而家出場啦。你嘅任務就係去揾出匿埋喺人類世界嘅人魚公主，佢哋居住嘅地方。我知道啦，兩位大人。好啦，首先由邊度開始揾好呢？海豚 BB 對所有事都充滿好奇心，佢一定好清楚呢度附近嘅情況㗎啦。嚟啦，你乖乖地俾我睇下你腦裏邊嘅影像啦。而家我已經知道啦，嗰班人魚公主就住喺呢度附近。唔該晒，真係好多謝你嘅合作噃。好啦，我今日一定要將自己嘅心意講俾太郎聽。呢首歌我從來都未聽過嘅，唔通係太郎又是諗起沙羅而為佢作嘅新歌？波音同學，你企喺呢度係咪搵我有事啊？冇啊，咁嘅，我好快我就要同呢間學校講再見啦。呢間音樂室有好多我同大家嘅回憶。我想問海月老師，你係咪聽日就要出發去德國啦？係啊，因為我嘅一意孤行真係為大家帶嚟好多麻煩啊！冇啲咁嘅事啊！海月老師，你嘅決定係冇錯噶。無論老師你去邊度，我都一定會喺度同你打氣。好多謝你啊，波音同學。我根本就唔係想同太郎講呢啲嘢噶，我要振作啊！我今日一定要將自己嘅心意講俾太郎知噶。係啦，海月老師。不過喺我去德國之前，無論點都要完成埋呢首歌先。太郎佢話無論點都要完成埋呢首歌，原來佢就係咁掛住沙羅。波音同學，太郎，究竟喺太郎嘅心裏面，係咪永遠只係得沙羅呢？我係咪冇辦法可以取代到沙羅？小桃啊！咩話？你話呢度附近嘅海域有隻古怪嘅水妖啊？
老師啊，麗麗希寶，波音做乜嘢啊？點解大家會企晒呢度㗎？我哋啱啱收到小圖嘅報告，佢話呢度附近嘅海域出現咗隻古怪嘅水妖啊！古怪嘅水妖啊！我哋都唔係好清楚咩事啊，所以為咗安全起見，我哋決定落去大海度調查一下先得啊。我明白啦，我都同埋你哋一齊去。呢度附近揾過晒咯，都唔見有水妖嘅蹤跡啊！我哋今日都係翻去珍珠比華利先啦。而且波音你聽日要送海月老司機，唔係要早啲起身嘅咩？吓？我哋翻去先啦。等陣啊，我都係想。咩事啊？波音，對唔住啊，我都係想去太郎度先。波音，放心啦，我只係喺個海度望下佢噶咋。又係嘅，聽日佢就要同海月老師分別啦。係啊，係咁，我哋兩個翻去珍珠比華利先啦。波音，你都唔好咁夜翻嚟啦。係啊，我知道噶啦。太郎，果然同情報一樣，人魚公主真係喺度出現喎。而家只要偷偷地跟住喺佢後邊，查出佢哋匿埋喺人類世界邊個地方，然之後翻去報告俾 Bad Beauty Sisters 大人聽，咁就得噶啦。完成啦。早唞啦，太郎。太郎，你心裏面只係得沙羅一個，咁都冇辦法啦。雖然我今日講唔出口啊，不過聽日我一定會將我嘅心意講出嚟。快啲跟住佢先。點解隻水妖會喺呢度出現嘅？我知啦，佢就係小桃今日所講嘅水妖啊！冇錯，咁就啱啦。你繼續一路咁游啦，乖乖地帶我去人魚公主喺人類世界居住嘅地方啦。不過點解佢完全冇諗住攻擊我，淨係鬼鬼祟祟跟住我呢？一定有古怪。好咧，好，奇啦，嗰條人魚公主究竟去邊度呢？真係可惡啊！你係咪喺度揾緊人魚公主啊？係啊，我明明係跟住佢噶嘛，點知道啊？你跟住我究竟係咩目的啊？我係點都唔會講噶啦！我要揾出人魚公主匿埋喺人類世界居住嘅地方。呢個秘密任務，我點可以隨便講俾人聽噶？我講咗添，這一蠢材，係咁我就唯有捉住你呢一條先啦！想捉我冇咁易。淺藍珍珠歌聲，活潑動人歌聲演唱會開始。これはエンパブル輝く大好きなあの海よ。呢啲就係傳聞中人魚公主嘅歌聲嚟咯咩？愛すべき人がいて愛すべき場所がある。我完全唔驚，我乜嘢都聽唔到啊！言わな気持ちのままで守るために。乜你咁耐仲未唱完㗎？咪走啊！點會咁噶？佢游得咁快嘅？不過如果我就咁翻去珍珠比華利，咪會俾佢知道我哋住嘅地方咯。咁即係話，如果我唔擺脫佢，就冇得翻去啦。你匿埋都係冇用㗎啦！咪走！咩話？你話波音佢到而家都仲未翻啊？冇錯係啊，佢話去完海月老師度，有冇講話會喺邊啊？
佢聽日要同老師分開，我真係有啲擔心啊。你話波音會唔會係遇到啲咩事啊？你究竟去咗邊啊？咩話？原來係條海豚咋？你估你自己係長日魚嚟咩？仲以為可以行得通添啊！唔該晒，小童。你咪走啊！啊，呢啲光啊，已經係第二朝啦，再咁落去，實趕唔切送太郎機啦。你喺邊度啊？我唔會俾你走得甩噶。唉，我已經好攰啦，咁樣捉伊恩仲要捉到幾時啊？哎呀，咁狼狽啊！係 Black Beauty Sisters 你哋做咩啊？淺藍珍珠嘅人魚公主，你睇落好似好攰咁啊！冇錯，講得啱啊，思思姐姐。不過你都算幾聰明啊！為咗唔俾我哋知你喺人類世界住喺邊，竟然游水游足成晚。哎呀，真係辛苦你啊！但係你得一個人都夠膽留喺海度咁耐，實在太過大意啦。究竟係邊個指使你哋兩個㗎？係咪嗰個叫做米加勒嘅人啊？係啊，估唔到佢仲有咁多精力症喎。冇錯，講得啱啊。不過得你一個人，你以為仲可以贏到我哋咩？佢唔係得一個人㗎。我都好想知道操縱你哋嘅幕後黑手究竟係邊個？波音冇事啊嘛，老師啊，嚟啦！係粉紅珍珠同綠色珍珠嘅人魚公主。可惡啊！究竟係幾時嚟㗎？海源老師，你要加油啊！就算老師你去到德國都唔好忘記我哋啊！咁多位，好多謝你哋嚟送我機啊！波音同學，我仲以為你今日一定會嚟送機嘅添。加利奧斯，即刻同我捉住呢一班人魚公主！我知道噶啦，包喺我身上啦。我哋三個係唔會咁容易俾你捉到嘅。粉紅珍珠歌聲，淺藍珍珠歌聲，綠色珍珠歌聲，活潑動人歌聲演唱會開始。呀！It's showtime！已經差唔多到咗上機嘅時間啦，海源老師。老師，你去咗德國，記得好好保重身體啊！得啦，你哋都要好好保重啊！真係奇啦，路之亞佢哋又會唔嚟送機嘅？波音佢平時咁中意黐住海月老師，冇理由唔嚟噶。波音同學佢哋可能突然間有啲緊要事要做，嚟唔到都唔定呢。路之亞公主、波音小姐、大亮小姐，吓呢隻究竟係咩嚟噶？咩事啊？唔係啊嘛？希寶，唔該晒啊！好啦，演唱會重新開始啦！
有呢樣嘢就唔使驚。冇錯，講得啱啊！係咁，唔好意思，等我打翻個先。哎呀！你究竟做乜嘢啊？係我唔啱，我會乖地聽噶啦，大人。しぶきが舞う太陽よりも熱く熱く熱く明知冇用都仲繼續唱。高く高く高く今こそ今こそ睇嚟我哋都係時候 jam 歌咧。我已經支持唔住啦，都係暫時撤退啦。係啊！多謝你啊，希寶。今次全靠你救咗我哋咋。邊係咧？哎呀，要快啲趕去機場至得啦！太郎，我真係唔想見唔到太郎一面就要同佢分別啊！我今日一定要將我嘅心意講俾佢知噶。海月老師，哦，波音同學，其實一直以嚟我都係非常之喜歡海月老師你噶。波音同學，我諗借用說話嚟表達都唔能夠代表我對海月老師你一半嘅愛意噶。其實我真係非常之喜歡海月老師你嘅。波音同學，你嘅心意，其實我一早就已經知道。海月老師，全靠你對我呢份心意，幫我將俾沙羅凍結咗嘅內心融化。好多謝你啊，波音同學。海月老師，收咗佢，係送俾你嘅禮物嚟，係我啱啱好趕得切完成。希望第時我哋兩個會有機會可以再見面。波音同學，海月老師，哦，波音同學，前往洛杉磯嘅705號班機現正登機。好啦，波音同學，你要保重啊！我好開心，太郎，下次見面嘅時候，我要令你眼前一亮，回心轉意翻嚟我身邊啊！太郎，波音，嗰個公文袋係咩嚟噶？係太郎送俾我嘅禮物嚟啊！海月老師送俾你嘅禮物，係樂譜，樂譜度寫住水色之旋律啊！你哋睇，係代表你嘅淺藍色啊！係我對淺藍色人魚嘅回憶。波音同學，呢一首歌係為咗多謝你而作嘅。再見啦，太郎！真係好啦，波音，好彩趕得切送海月老師機咋。好啦，我哋翻去啦。